今日係 EMC 啊，咁啊頭先睇到大家都識唱啦嗰啲歌，咁呢一首應該大家都識唱嘅。現場有冇矮仔喺度啊？咁呢首歌係俾矮仔嘅，送俾你哋168.5。理得你點睇？無視社會套標準將我諗法限制。所有矮仔明明面對住谷底都會扭轉劣勢，靠自信面對所有中傷，繼續上向理想嘅方向。腰骨強尋找信仰，誓要不甘平常，做埋鄰居個偶像，勉強得168.5，卻有一堆獨有天賦，自問膽識這個典故，冇計過得168.5，創建角色直接放身高，跟技能點數向腦袋分佈，就算未記得報，你隨時信公佈，我卻以世俗眼光擺佈。自身全班排隊一大隊衝出課室，着對鞋都冇位親，擺到肩服腹，靈活運用四肢逼晒啲頭腦白痴，全世界都知最好波係美斯，選在普天嘅始祖，不斷自我檢討，有高升嘅安全感，坐班市民條件好，做見威，食玩就眼逐十低，騎龍步 ，left side right side everybody hands up， 勉強得168.5，卻有一堆獨有天賦，自問膽識這個典故，冇計過得168.5，創建角色直接放身高，定技能點數向腦袋分佈，就算未記燈泡，被數字信公佈，抗拒被世俗眼光喂網民。天生冇身高優勢，唯有靠天加速，拉入 pro， 唔同步數都要鬥一鋪，冇資格屈高，唯有同對手進第一步，三米矮唔緊要，最緊要動手嘛，打得高。矮仔多數主角斜翻高路做保鏢，靚女企我隔離，着 high heels 都顯得高招。一時古惑，一時坦白，先係最高招。一有 feel 就連拳風身高都做 keep it real。勉強得168.5，卻有一堆獨有天賦，自問膽識這個堅固，冇計過得168.5，創建角色直接放你身高，定技能點數向腦袋分佈，就算唔記燈報，你數字信公佈，抗拒被世俗眼光擺佈。咦？我使乜介紹啦？好面先。我先揾翻 MC 上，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C 啊。咁啊，呢首我嘅新歌168.5啦，11月19號咧，我都會喺澳門嘅舉行一個演唱會。咁今次呢個演唱會咧叫做 Project 101，就會係好多嘅一啲我喜歡我喺音樂路上面好多喜歡嘅作品，有啲喘氣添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就冇收到跟住呢個環節咧，我應該要踢邊個嘅？哦，唔係啊，一個。係啦，咁啊，跟住落嚟咧，應該就會係我哋華納咁今日最後嘅一個 artist 啦。咁啊，佢好叻嘅，佢係一個絕技嘅。通常咧都會係正面唱歌，佢係中意用背脊唱歌嘅。交俾你，湯令山 Gareth。喂，我想企喺中間，大家企喺身。喂，唔好唔見我。喂 ，OK， 坐翻低，大家坐翻低。Everybody sit down.
OK， 大家中唔中意唱歌㗎？係咪真係中意㗎？OK， 好啦，咁陪我一齊唱呢首歌。麻煩各位都不忘我，望住我怎麼敢去唱情歌？然而我想揀今日來流露我凄楚，聽完的人請你扮傻，但像不全場靜，其實路人並不傻，都猜中我為你捱盡折磨。眼淚若嫌多，用背脊唱情歌，難道從後腦可以望穿我心裏痛什麼？正面像全裸，這醜的步驟別來篤破，願這個悲悼一轉背人間倒，忘掉我。原來我不懂怎樣愛，但是作的戀歌也算精彩。忘形到真失戀後償還10倍悲哀，終於一個人站在舞台，願這歌流行着為下已人無將來，歌者痛了，人們還在喝彩。眼淚若嫌多，難道從後腦可以望穿我心裏痛什麼？正面像全裸，這醜的步驟別來篤破，願這個悲悼一轉背人間倒，忘掉我。尚有沉重的幾句，非要唱不可。明明放低的你，竟已唱心多。我尚在原是不知怎想着別離開我，失去你，唯有等歌迷去。好啦，應該我哋今日應該係最後一首歌。我哋係咪冇 ？OK， 我哋咪叫翻佢哋出嚟啦。定我哋冇㗎，最尾有㗎。哦，大家推翻嚟啦咁。Encore 邊首歌啊 ？Encore 呢首歌啊？Encore 咩歌先？我哋有冇 Encore 歌㗎？我想聽，唔得，我哋今日係 Warner Family，唔可以唱我自己歌。你哋出嚟，你出嚟啦！